全面網上足球節目，以好玩嘅配搭，自強嘅嘉賓陣容，每周為你分析本地及外國球壇最 update 動向，至高無敵。好啦，咁啊繼續翻嚟第二節嘅至高無敵啦。咁啊，頭先我哋講完巴西隊有幾勁啦，點勁啊？咁個南韓咁勁啊？係咁啊！頭先咧，因為巴西咧，即係你話即係有話肥蘇呢啲巴西蛋喺度講咧，就零舍入骨入肉嘅。咁啊，因為佢咁愛巴西啦，又講到嚇2014咧世界盃咧，我哋喺香港睇，佢又會喺巴西睇嘅，真係好犀利啊！咁啊，大家了解下巴西啦，因為事實上即係一個足球王國嘅角度咧，去到即係今時今日，竟然未能夠去到盛產球星嘅呢個咁嘅時間段落咧，其實都幾得意嘅嚇。咁如果冇乜咁多球星出產嘅話，就變咗好似一般嘅南美洲國家咁樣噶啦。咁但係你今日都好開心啊嚇，見到你偶像啊。咁啊，都算係啦，其中一個啦，亞洲之光啦。係咁啊，其實咧我都去咗嘅。即係有好多人問我。你唔係捧阿仙奴嘅，你都係捧個星仔場，但係星仔嘅界別嗱，呢啲就係真正球星啦。如果傑斯嚟啊、星仔嚟啊，我一樣照去捧場啊。因為點解啊？呢啲真係令人尊重啊嘛。任何嘅球隊都要尊重佢哋。我又冇話即係個門戶框得咁細嘅，我哋呢啲心胸好廣闊嘅。原來係咁。所以嚟緊下個禮拜到我足球經理，我講阿仙奴嘅話。我怕咩？你哋插啫，插唔入嘅。之前你成日話咩瑜伽老人嘅喎？咩瑜伽老人嗰個係傑斯啊嘛？係咯。咁頭先你話傑斯嚟到，你都照去睇？睇。哦，佢表演瑜伽我哋唔去睇啊。傑斯真係值得尊重，喺場上嘅魅力嘅表現嚇。冇錯。即係只不過係擔心，即係都係講緊嗰個課題啦。即係好似我琴日喺 Facebook 嗰度出咗個 post 就係話，即係點樣咧？即係當費格遜手底下90年代初個七小福嘅嗰個骨幹嗰種精神嗰種血脈嘅人全部走晒，咁咪得翻費格遜。即係好老實講。老豆落 order 都要啲仔去做嘢先得㗎，即係都要有個明白佢想點嘅仔去幫佢運行嗰樣嘢先得㗎。哪管佢喺場上或者坐喺後備席，咁但係如果呢一批人全部一個一個走晒，甚至乎啲更加富於經驗嘅雲達沙嗰啲啊，都已經退咗休啦咁樣，究竟嚟緊嘅曼聯，即係我唔懷疑曼聯唔會買到啲勁嘅人，我唔擔心呢樣嘢，但係咪有啲勁嘅人就一定成事咧？嗰樣嘢咁呢個我都同意嘅。不過其實即係頭先文傑你講嗰樣嘢啦，即係譬如睇翻之前，譬如話加利仔咁，我就覺得佢真係好有對於球會嗰種忠心啊。咁其實呢樣嘢好欣賞嘅，因為譬如最近見到朗尼去咗巴巴多斯度假，咁見到卡路爾，見到阿祖克特，哇，同佢哋玩得好埋，仲孭住祖克特周圍走咁樣，即係其實。OK， 你可以話嗰啲英格蘭嘅隊友，但係即係我作為一個曼聯嘅球迷，睇住曼聯嘅一個當家球星，同埋曼城嘅守門員玩得咁埋，其實我自己就個感覺有啲奇怪嘅。又或者係咁講啊，有陣時有啲乜嘢隊裏邊嘅氣氛咧嚇，望一望啲老大哥啲面口啊，咁你知道發生緊啲咩事㗎啦。咁啊，其實曼聯一路以嚟有陣時俾人個感覺都係，佢哋未必係實力最強嗰隊，但係佢哋打多啲足球出嚟，即係嗰個激情與及啊，嗰個所謂落後再反先咧，嗰個精神咧，往往就係可能係仍然承傳緊費格遜或者佢呢一代手底下嘅呢一代老將所帶出嚟嘅一隊波嘅性格，一隊波嘅感覺。好啦，咁呢班咁有性格嘅球員全部退晒休嘅時候咧。譬如咁講一啲新買翻嚟嘅球員，菲爾宗斯嗰啲應該唔會一下子就成為曼聯嘅血魂嘅。我覺得斯摩寧係可以嘅，睇得出佢真係好有大將之風嘅。咁啊，唯有睇下李奧費迪南嗰啲咯，唔好咁多傷患咯，即係多啲喺場上面鎮翻住班隊友咯。同意，即係仲有維迪啦，咁始終我覺得維迪都壓到場嘅。咁朗尼，咁撇除頭先講緊嗰樣嘢啦，咁但係佢喺球場上面亦都係真係好熱血嘅。咁即係我覺得最緊要就費格遜仲喺度，咁佢亦都可以帶得到同埋鎮壓到呢班球星咯。咁反而即係球員嘅嚟嚟去去，我就覺得成日都有嘅。反而係費格遜，究竟佢幾時退休，佢安排會係點咧？呢樣嘢先值得關注咯。即係而家如果呢班七小福嗰班人退晒休嘅話，其實有邊個係效力嗰個年期係點啊？即係如果唔計10年以上嘅，即係你布朗如果你話布朗奧沙嗰啲都話要俾人叫嘅，新特蘭布魯士嗰啲嚇，即係除非布魯士翻曼聯嘅啫嚇。如果唔係，連呢啲啱啱中間個銜接位嘅呢一班球員都走埋嘅，會係一個咩情況啊？咁如果你話土生土長中生代嘅，就有費查啦。費查啦，係啦，費查啦，剩翻。咁
的而且落嚟嘅唔係太多。咁其實呢亦都同即係之前費格遜提過一個英輪嘅即係足球嗰個訓練計劃個改變有關啦，因為其實佢哋只係可以限住招攬喺距離曼徹斯特90分鐘車程嘅地方嗰度揾人嘅啫，即係好似以前咁要揾碧咸呢啲住喺倫敦嘅冇可能嘅。咁所以其實個點解青訓球員相對地好似越嚟越少咁咧，都係呢個原因咯。係又或者其實會唔會咁樣咧？仲夠膽做到一鋪過拎幾件新仔出嚟用咧？哇！呢個就好大賭博，但係我覺得其實即係今時今日啦嚇。即係咁睇啦，你睇翻今季佢買人嘅方針，買啲咁多都咁後生嘅，其實今季有少少咁嘅味道嘅。即係將來啦，係咪？而家啲英格蘭球員，即係大家要計埋個年期，有幾多年你係可以用得到嘅，係嘛？即係呢樣嘢，即係嗰個性價比啦，呢樣即係成日講嘅最近一個好流行嘅詞彙。好啦，咁今日咧，我哋又有個新環節咧，就係呢個 Anson 你主理嘅喎嚇。係啊。咁我哋唔講街場啦，講啲咩嘢咧？今日試下講下啲舊嘅剪報，睇下以前嘅剪報同埋而家嘅報章報導本地足球有乜嘢分別，同埋有乜嘢可以同大家分享翻，或者係我自己覺得我自己腦海裏邊最重要或者係最吸引我去留意香港隊或者香港足球嘅報導咯。即係講古佬咁啦，借古諷今啦。係有圖嘅，唔係齋吹嘅嚇，唔係齋吹嘅。OK。嗱，咁你咁咪嗱首先講講咧，就不如咧嗱，我哋唔好去圖片住，就講講啦。你覺得以前嘅你話新聞嘅報導講關於香港足球或者體育嗰啲啦，同而家有咩唔同啊？我唔知係咪即係可能真係我自己睇波嘅時候咧，真係90年代中期啦，94、95年度啦，咁可能嗰陣時嘅球市咧，真係比而家會好好多嘅。咁可能受重視嘅程度會多好多啦。咁可能嗰陣時體院都仲會叫解散啦，即仲有一批叫體院嘅即係青訓產品出嚟踢緊嘅時候，可能大家注目到香港足球其實都未係去到咁谷底啊，或者係出到去打外隊賽啊，都仲 OK，有少少成績啦，即係未必話可能出到去咩外圍賽要出線啊嗰啲，但係起碼唔會咁失禮，會俾人炒啊，或者即係可能球員有退休啊，即係嗰啲咪叫即係未到退休年齡去退休轉行嗰啲咁嘅唔係咁好嘅事情。我仲記得咧，啱啱最近有啲朋友咧喺 YouTube 度 post 翻段片出嚟，係講緊南華應該係93、94球季啊。哦，沙地阿拉伯。係啊，嗰個杯賽亞洲杯賽冠軍杯決賽首回合嗰場波咯。咁香港打㗎嘛。嗰場波其實南華會係有機會贏嘅，不過可惜。就自毀，因為守門員嘅問題咧，咁就可能因為始終亦都難怪啊梁卓祥。咁我睇翻其實一直都出威打嘅，你到一場咁重要嘅波先出佢，咁亦都難免真係可能未必咁快可以習慣到場上嘅氣氛。嗰屆打入決賽嗰陣時係因為4強佢唔使打定咩噶嘛？係啊，即係八強。即係嗰名古屋八強啊！嗰陣時大家亦做咁嗰隊波就佢係4強嗰陣時係唔記得咩原因啊！總之就係退出咗啦。咁咪變咗兵不驗刃，兵不血刃啊！兵不血刃咁樣咧，就係直入呢個決賽嘅。咁啊，呢個決賽係有啲水分嘅。係啦，好咁啊，不如我哋咁啊講講咧，咁啊睇下你今日帶咗啲咩剪報上嚟同大家重溫一下。好 Chris 麻煩你啊！第一張係啦，咁就先講講。哇，8-0啊！係啦，今日做唔做得到咧？今日大家認為兩地嘅水平，香港隊同菲律賓啊，唔知得唔得？但係當年呢，出到呢個戰果呢，好多球迷都覺得好差。年啊，96年亞洲杯外圍賽，咁其實應該大95年度踢嘅。咁就因為點解即係贏8-0菲律賓，而家覺得梗係好渣啦。即係香港都贏過咩關都10-0啊，12-1啊。但係唔係喎，上一年啊龍騰杯係嘛？係啊，喺台灣打好似好問水。但係當年嘅香港隊嘅人選係咩呢？有譚兆偉啊，趙仲文啊，歐偉倫啊，李健和啊，譬如有快嘅有陳子剛啊，韋君龍，即係嗰啲根本上係砌翻嚟呢度，根本係即係喺我個角度嚟講係殺晒嘅本地球員嚟嘅。即係你要快嘅又有，好技術嘅又有，要冚得嘅又有，中堅譬如有陳志強啊、吳振聰啊、龍門仲有陸家榮啊，即係雖然即係吳振聰嘅天才嚟嘅喎，其實係係啊，吳振聰其實即係你會吸引到南華會，即係雖然嗰陣時冇而家好似咩咁大手筆啦，但係嗰陣時南華會要吳振聰上山都有10萬蚊轉會費㗎。哦，即係感覺上好似唔係好大，而家梗係唔會大手筆啦。陳偉豪都40萬啦，咁但係嗰陣時其實香港本地球員轉會咧，其實冇乜點樣有轉會費呢樣嘢㗎嘛。唔係你講啫，其實陳偉豪嗰啲例子都係好少嘅啫，係咪？係啊，講你即係你講緊10萬嗰啲，你而家求其你揾個人轉會為你拎10萬蚊嚟啊？仲有個坐你都傻啦，10萬蚊你俾我啊？係咯，我做咩要俾你啊？仲有花邊新聞，即係吳振聰嗰陣時上山咧，仲要係有幾間球會爭嘅，即係你而家冇咁嘅
古仔。係咪仲有法警我記得？係啦，當時佢踢緊法警嘅，咁佢就係南華當年就係問，即係用個價錢咧，法警覺得踢得唔好，南華睇中佢10萬蚊要唔要啦？要，跟住東方就見到，咦，你南華都夠人啦，不如你下半季借俾我用打護級先啦。咁東方嗰年就差唔多尾二嗰年仲喺甲組，之後嗰年就青春班嘅啦。不如借半季俾我打下護級先啦，下季你先至用啦。你而家半季用你都可能用唔着㗎啦，咁樣即係而家你睇翻冇理由套落翻落陳偉豪個 case 度㗎。而家喂，有個傳說啫嚇，就算阿吳振聰你自己聽到都唔好介意啊。聽聞阿吳振聰佢嗰陣時係翻學咧，係佢上堂係瞓覺嘅啫，佢只係即係純粹間學校叫佢嚟踢波，唔知係邊間我記得係好多球員都係咁。係喇沙定鄧鏡波嗰啲啊，係真係。哦，係啦，咁啊呢啲。即係好似阿 Anson 咁講啦，呢啲傳聞好，即係好多，即係請佢翻嚟學職業學生啊，係職業學生有㗎，以前有呢學聽翻嚟咧，自己讀書嘅時候咧，有啲私校咧，特登係請啲踢得波勁啲嘅球員咧，即係學生啦，叫去組隊，叫真係自己組隊去踢學界比賽，贏咗冠軍，但係其實佢哋讀書真係可能真係一般啲咁樣咯。但係永遠你睇親自己一個區嘅學界比賽冠軍咧，通常都係嗰幾隊嘅。係咁啊！呢個8-0贏菲律賓啦，睇到啦，即係就10年來最大勝仗，即係特登報紙都會夠咁勁嘅標題，同埋無端端咧，即係我好中意以前報紙有一段好似呢啲咁嘅小喇叭，即係唔係玩笑緊啲乜嘢啦，即係小喇叭。而家都小喇叭㗎，而家我哋都中意小喇叭㗎喎。但係好多小喇叭㗎，我哋即係覺得佢會講啲咧係將可能球場聽到嘅嘢直接打出嚟，譬如香港隊好波，巴貝利好波，砌佢啦，係啦，即係你即係砌佢啦，你大陸都會講砌佢啦，你喺香港唔會講話砌佢啦。香港咪講小喇叭咯。係啊，小喇叭，但係即係佢會講翻件事，就係可能6000幾人睇黃國祥，仲要係你嗰個喇叭喎。係啊，6000幾人喺黃國祥咧，我諗其實唔係咁多時間發生嘅，即係嗰啲時候雖然未至於咁低谷，但係6000幾人，我相信嗰陣時嚟講，其實都比較叫多㗎啦。唔係都多㗎，因為你黃國祥嗰陣時8500啦，成日有8或者去到7800都差唔多問邊㗎啦。你如果有6000幾都。我當有8-9成㗎啦，已經。同埋點解呢場會咁深啊？即係除咗個戰果會令到我深刻之外咧，因為呢一屆嘅亞洲杯咧，即係唔知大家可能有冇睇過啦，或者留意過啦。呢屆嘅香港隊咧，原本係古廉權先生帶㗎。係啊，係喎。即係點解好奇怪？去到古廉權中間同啲足總有啲問題啦，咁就請辭唔做。咁但係咧嚟緊對呢一場波之前咧，5日之前先至做呢個決定㗎啫。咁啊死啦！古廉權成日俾人陷害㗎，係咪先？唔係，我覺得香港足球隊個情況又係咁樣。臨比賽之前咧又要換帥喎，即係10幾年前又係咁，10幾年後都係咁。但係咧有個咩關鍵人物咧，又係曾偉忠㗎喎。啊，又係佢喎，係喎，即係阿積 Sir 帶隊喎，帶隊㗎。即係嗰陣時積 Sir 係教緊星島嘅，咁可能睇中已經一早有咁嘅天分啦，即係帶隊嘅能力啊咁樣。啊，積 Sir 即刻上任，即刻去5日去 turn 一 turn 隊波，整場8-0嘅俾大家，即係俾咁多位即係香港嘅球迷去，真係嘆嘅，真係場波。但係唔 turn 會唔會16-0咧？唔會啩？菲律賓差唔多啦，大佬，你個呢非制關島咩？而家唔係，即係我有個。即係踢波自己一個 idea 就係，即係就算你想入8球，人哋都要失8球都唔係咁易咯。即係你都要有能力去做到呢樣嘢咯。即係12-0嗰啲我就唔知佢哋點解會咁樣咯。即係如果你有心踢，有個鬥心喺度咧，輸極都唔會輸得太離譜嘅，真係。即係喺我眼中有。喂，咁啊係嗰陣時嗰代啲即係中前場嘅配搭啊，快嘅有陳子剛、韋君龍，喂嗰啲快得嚟唔怪㗎嘛，嗰啲快得嚟真係有。會帶波出界，有實際作用啊！譚少偉啲波又係快嘅，係啊，即係佢分分鐘佢個實際即係場上面嗰個。你話喺現代足球個演繹上邊嚟講咧，佢可能即係佢同道指咧，真係各據一方。其實大家風格都好唔同啊。係可以適應，即係佢哋加埋只要仲係3個咧，可以對唔同嘅對手會有唔同嘅排陣咧，就會對個香港隊個戰術咧會有好大嘅幫助咯。啊，招仲文就純粹波底就好好啦。係啦，譚少偉就中意入攝嗰種，或者一下直線入去俾前鋒咁樣咧。即係如果可能捱打嘅時候，可能要靠招仲文啲長傳啊，等李健和、陳志剛兩邊快放落底，等歐偉倫出去冚，就係咁呢招噶啦。好，咁啊睇睇其他你今日要講嗰啲啦嚇。哦，係啦，我繼續都係講香港波嘅，可以去下一張。係啦，咁港聯係啦。大家應該近10年先睇波嘅，唔知有冇睇過港聯對香港隊嘅比賽咧？就應該港隊係啦，我即係我即係記憶中就好似近10年都冇嘅。咁仲要呢場係慈善賽嚟嘅，咁究竟可能文傑你會問咩事會籌款咧？其實報紙咧，我都唔記得咗啊！真係呢個係幾時？唔好話其實咧，都係嗰年嘅，都係今年嚟。但係咧，我睇到咧嗰年又冇咩天災人禍，其實唔知點解要有慈善賽嘅。
哦，咁社會上幾時都有人需要幫助嘅。唔係佢，譬如話嗰陣時季初嘅湖好杯，你都係慈善杯賽。係，但係就聯賽冠軍對港聯咯，嗰陣時個湖好杯，即係但係無端端佢就嗰陣時可能 J League 搞起，即係啱中期咧 J League 起嘅，咁佢哋會季中會搞一場嗰啲咩南北大戰關東大戰關西啊咁樣嗰啲啦。咁但係即係香港嗰陣時足總就嗰陣時主席叫李亮能嘅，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即係佢哋就人搞，香港搞唔搞到咧？咁香港試下搞，就香港隊對外援聯隊就預賽於操嘅俾香港隊，即係俾啲國際賽。講我外援聯隊個陣容，我諗大家有興趣啲，同埋應該有記憶添，滿得到。龍門就威啦，咁一對中堅就奧利里奧啦，奧華利奧，奧拿利奧啦，同埋德士貝利啦，一個英格蘭曼聯嘅國腳啦。咁啊，有後防有個馬石飛，踢星島嘅，谷巴咧，東方，好啦，好記得啦。仲係平嗰批外援啦，已經東方王朝年代嘅嗰個質素啊。嬲尾嗰2年㗎啦，係啦。咁啊，另外中場中間咪葡萄牙國腳沙維亞咯，咁奧沙基亞、奧力呢啲都唔陌生啦。前面巴古沙譚拔士係啦，哇！呢個陣容都真係好勁喎。如果擺落嚟而家都係啊，香港隊個陣容唔知有冇興趣聽下啦。即係香港隊都講埋啦。咁龍門就係鍾浩然，咁就兩邊閘就昆查嚟嘅，即係踢好易通嗰位華將，咁啊踢左閘，右閘就吳振聰，中間咧就黃偉德啦，即係踢過快通啊、愉園啊咁樣啦。係咁特別呢一場點解食錯奶粉啊嘛？黃偉德嗰陣時。個花名叫做，你記唔記得？我真係唔記得。咁鬼大隻，佢食錯奶粉㗎嘛？唔係，同埋顧錦輝，但係顧錦輝點解會點解會出翻嚟？唔係退休嘅咩？因為呢場咧，郭家明之後咧，即係邀請過去，喂出嚟幫翻香港隊踢啦。咁呢場咧就第一場嚟踢嘅。咁啊，中場有李健和啦、岑國培啦、招仲文、林慶倫，即係呢啲都係嗰一年代比較突出，同埋真係冇得，即係唔係話冇得揀，即係一揀一定係揀佢哋㗎啦。前面就巴貝利同埋歐偉倫咯。咁呢場波咧，如果大家有心揾咧 YouTube 其實揾到個比賽片段嘅，咁大家即係可以睇翻啦。但係咧我想講一講咧，就係呢場波裏邊點解個標題大家睇到咧？咩杯葛升中慈善賽，咩遲款未知落水家，其實咩事咧？可以下一張睇一睇啊。sorry。咁唔好去翻上一張先，大家俾個比賽，大家個叫佢知，可能睇唔到啦。大家睇到最下邊畫面右下角咩李亮能一口造成呢個係咩事咧？咁原本咧呢啲咁嘅比賽咧，正常咧無線電視會直播嘅。咁每次直播咧，大家都知都無線可能會俾翻啲我唔知幾多錢啦，10萬又好，唔知幾多錢都即係俾翻足總做一個播放費。咪就係都係喺翻呢個係季前嘅定係咩？唔係季中嘅，季中咁樣，季中又未必噶咯喎。呢啲突然間安上去嘅嘢咧，未傾好咧，佢真係唔播就唔播。因為原本我即係知道個其實成件事就係原本就無線肯播嘅。亦都講好咗個條件，好似係10萬嘅，冇記錯嘅話。咁就可能嗰陣時足總主席就發覺，咦驚人數唔夠，你俾10萬咁少，我冇錢圍，咁就可能還價，你可唔可以20萬啊？得唔得啊？咁樣即係我其實想你繼續播嘅，不過想抬高個價。咁啊結果人哋無線就唔係水魚嚟㗎嘛，我咪播咯。咁啊結果咁啊死啦。咁啊究竟嗰日場波其實得幾多人睇咧？即係得4000零人睇。哇，都唔平喎，門票啊收150蚊、80蚊、50蚊咁樣樣㗎。係啊，即係掛住慈善做口號嘛。但係啦，所以點解報紙特登我好即係好欣賞嗰陣時報紙點解會出呢個標題啊？既然大家話慈善賽，你去邊呢？即係你個慈善賽究竟會俾咩機構咧？又唔知去邊度又唔知，剩幾多？喂，即係你係咪都講句咩扣除成本都好啊？乜都冇講喎。咁啊搞呢啲搞到一塌糊塗喎嚇。係啊，即係10幾年前足總嘢咁噶啦。唔係，其實從來以嚟咧都唔係話即係咁即係點啊咁清晰㗎啦。係啦，咁即係好得意咯，即係有直播變冇直播，轉播又冇，乜都冇。好彩嗰陣時仲有香港電台轉播，嗰陣時真係自己翻緊學，冇咁多錢去睇呢啲波啊！真係。咁啊，結果就喺電台聽下老正啊咁樣，或者 Keyman，即係嗰陣時 Keyman 已經有 Keyman 就聽報導呢場比賽咯。係。咁啊，另外一樣我好中意呢個時候嘅報紙有咩特別咧？即係以前而家梗係有 YouTube 啦，以前冇噶嘛。咁我好中意有呢啲叫入球嘅圖嘅，我好鬼中意嘅。點解即係中意到咧？我有啲報紙係自己畫鬼咗出嚟嘅，即係遲啲再分享啦。咁呢個入球咧，大家 YouTube 睇翻咧，其實呢個球咧，我都喺我眼中我都覺得好靚嘅，即係佢
睇片梗係大家知道點樣描述啦，但係用文字同埋用圖畫去描述咧，我覺得而家報紙對香港本地足球報導係欠缺呢樣嘢咯，同埋賽後嘅訪問啊，或者會有個咩叫戰情對碰，即係你睇電視你就會有話幾多時射門1成1，以前報紙其實有嘅，同埋會報紙咧即係可能喺嗰度嘅文字記者咧就會選嗰場波最好嘅球員係邊個嘅，即係唔係大家選㗎，即係佢選嘅，講埋點解嘅，即係會見到譬如嗰陣時係蘋果日報嚟嘅，咁會寫蘋果之星，咁係邊個，咁啊講當場即係嗰一場就寫咗譚拔士啦，因為譚拔士點解會選呢？佢即係嗰陣時個記者就係話。當時佢踢緊嘅東方咧，已經唔係皇朝嗰陣嚟㗎啦，即係已經係佢踢最後一年嘅東方嚟㗎啦，即係已經係要以老帶新啊，帶住一班新手。但係其實嗰班新手咧，其實楊正光、潘文迪啊、韋君龍啊、唐建明啊，即係佢哋嗰啲嚟㗎咯，已經係即係喂有啲係原來我而家教我踢波啲阿 Sir 嚟㗎。你阿 Sir 啦，你講唐建明啊，係梗係啊，梗要睇題啦，間練波操死我點算啊？咁啊，即係要睇題啦。咁操死你啊，對你好咋？操你就對你唔好。佢話。踢波為健康嘅，佢教我嘅呢個操法先，唔係即係譚拔士當年可能踢過弱隊，覺得可能會唔會技術生疏咗，射術會冇咁好啊。但係而家呢場波睇翻，如果大家睇 YouTube 睇翻，哇！啲射術呢球波根本就係喺我眼中香港波金球嚟一樣，包括晒一個禁區頂嘅即係回傳啊！譚拔士第一時間抽射係中個網角啊，即係中個框嘅掛網嗰個位，掛網嗰個位，即係完全係。有力嘅又有力啦，陸家榮又唔係新手都 OK 噶啦，但係即係完全係冇得救嘅，真係呢場即係呢個入球令到我又係特別中意。但係 Anson 唔一定係弱隊冇中鋒嘅喎嚇，你拎翻例子意甲博洛尼亞迪華奧，但係香港波冇聲，即係你係咪占士比查算先喺香港會？係咁仲有夏志明啦，同埋仲有啲同埋呢啲比賽咧有啲乜嘢得意嘅嘢咧，就牙教戰啊嘛，以前會有。牙教戰係咩咧？你以前咧外援聯隊同埋梗係有分喂邊個領隊噶嘛？香港嘅就莫邦棟，即係正常咧，即係香港隊嘅自己架構啦。喂，外援隊係邊個咧？伍健嚟嘅，係伍健嚟。咁牙教戰講咩咧？同而家一樣。以前而家咧就羅生話我要贏你幾多球啊嘛。嗰陣時就伍健話一定要外援聯隊贏香港隊3球嘅。嗰陣時盧比道幾多歲啊？哇！盧比道10幾年前喎，啱啱啱出嚟踢嘅啫，青年軍嚟嘅啫喎。係啊，即係我諗而家即係報紙咧少咗報導呢啲嘢咯，即係我唔知佢哋覺得係冇乜價值啊，定係還是難？即係會唔會俾即係啲外國波賭波嘅嘢球市咧？我覺得係球市嗰陣時係興旺啲嘅嚇，咁再加上嗰陣時未有咁多賭波嗰啲嘢啦，即係此消彼長咁到而家賭波呢啲咁嘅即係賠率版嗰啲有咗10幾年啦，都係咪？係佔兩大。但係如果你個球市唔能夠更加興旺嘅話咧，咪只會俾人撳住嚟刷，越縮越少咯。係，所以而家啲港文嘅尤其是香港足球嘅報導係萎縮到得翻一格啊！一格都好啦，我試過有班我朝有時睇報紙食早餐睇報紙，跟住我同我媽講：你係咪收埋咗一沓？我冇啊！我問我點解？我睇唔到香港波嘅，點解？30-40字啫嘛，場波比賽。仲要係夾喺馬即係港馬隔離嗰度啊！有時真係激鬼死㗎！即係你有時而家體育版咪同馬經。喂，咁你講生果報咁，通常可能佢講啲廣甲咁，即係30-40字，跟住就昨晚幾多場甲組聯賽乜對密碼咁啊？係啊，2-0。以前睇分頭都係三國日報，而家即係大家睇到嘅三國日報，喂有比數啦，又會蘋果知識，即係選啦，入場人數啦、收入啦，甚至乎有其他比賽正常咧，喂。今日踢場波，我會估計大家踢咩陣會出個表啦。聽日啦，踢完啦，比數啦，會出翻。喂，其實原來琴日大家嘅正選陣容係咩？即係呢啲係一啲資訊俾翻呢度，即係可能真係即係咁講嗱。喺嗰個年代咧，而家我哋睇到咧，呢啲剪報仲有剪嘅價值。係。而家得嗰格30-40字，屌我剪嚟做咩咧？當然啦，而家你話有上網啊，但係。又係另外一種感覺啦，即係我如果要解釋又好鬼詳盡，但係以前嗰啲就有剪嘅，即係剪嘅價值，你起碼剪翻一份睇得到咯。而家嗰啲剪嚟都係得個格仔，有咩用？或者咁講啊，即係其實你諗翻個比例，好似就而家啲報紙報英超咁樣報，即係港甲咯。係啦，可以咁講，係啦。即係我覺得，即係如果香港嘅即係傳媒都唔報導自己地區嘅聯賽咧，咁你就係報導外國嘅咁。你不如 cut 咗佢啦，即係嗰 part，你唔鬼好報道啦。好，咁啊嗱，你估我哋夠唔夠時間？仲有冇嘅？仲有嘅。我哋夠唔夠時間講多個啊 Chris？有。好 OK， 好，我哋講多一幅嘅剪報嚇，麻煩你 Anson 同我。好啦。哇，希福特係啦，呢個就係都係同一季嘅。
以前嘅報紙咧，我唔知係咪有即係贊助吸引到贊助啦，咁就會有 sponsor，可能每一個禮拜會出一個篇幅，即係一個禮拜會出一篇嘅，咁就會有訪問唔同嘅球星，唔一定係東方嘅，即係有譬如我記憶中有譚兆偉啊，有招仲文啊，即係可能唔同嘅球隊都有嘅，即係會叫佢講翻啲經歷啊，即係真係做翻個訪問啊，即係嗰陣時嘅足球講香港嘅足球雜誌唔會比而家少，一定會多過嘅。咁但係佢會出到咧，我覺得即係會真係叫做 support 到香港足球咯。咁同埋另外好中意右手邊，即係大家望有少少咩阿刁即係譚拔士啦，係啦，不滿取消傅英新秀，點解我會咁興咧？因為如果傅英嘅應該有我教練唐傑明去噶嘛。哦，即係傅英嘅新秀，即係應該係即係話其實英國受訓。係啦，其實以前大家即係可能球圈已經知道係去放羊，即係叫做即係俾啲年輕有潛力球員去外國去學下嘢啊，或者即係唔係到而家熱刺先有嘅，即係以前都會有嘅。即係去到最後尾，點解譚拔士咁興咧？即係譚拔士可能即係喺嗰邊人脈會比較好啲，會幫手做到呢啲嘢咯。但係即係結果係。原來係一個即係可能個球會話喂唔夠人喎，咁唔好俾佢去啦。咁呢啲我覺得你唔可以睇咁短咯。呢啲即係對足球應該要睇長線少少咯。哦，咁啊講得啱嘅。咁啊佢話缺少咗個即係呢個赴外國落班嘅一個機會啊嚇。係。喂，好喎、啊，真係，同埋咧，我見到咧，你呢份展報咧，或者而家啱啱我哋個畫面有少少搭咗啊。係，佢其中有一格就講到好易通咧，要聘請一啲荷蘭兵喎嚇。係，我好中意嗰陣時啲甲組球會咧，譬如話臨近即係早班嘅時候咧，侵界啲外援咧，咪好中意咧，將一紮球員個名啊、幾多歲啊、身材啊、效力過邊隊邊隊一紮資料咁一落晒嚟嘅。係啊，係啊，係啊，我覺得咁樣。係引人入勝去睇，哇！呢個球員喺嗰支球隊效力過，而家唔係噶嘛，而家嗰啲所謂我哋講得難聽啲托步球員，你唔會知佢效力過啲咩球隊啊，或者係佢啲個年紀都可能係唔知報咗啲咩 number 俾你聽啊，又或者係話俾你聽係乜乜非洲某個國家嘅奧運隊，其實講咩？你請都請唔翻啦 ，FM 都揾唔到啦，真係，哇！真係而家就真係，其實而家又講無可講嘅嚇。係，而家真係啊，真係嗰陣時又好得意一紮咩荷蘭兵嗰陣時有個名，我讀一個俾大家聽下。有個名約翰古龍啊，最猛料，現時效力荷蘭勁旅飛燕諾，呢啲消息傳出嚟吹下，你都開心啊，係咪先？雖然可能飛燕諾預備咗，唔係晨曦都有㗎而家。咁你港會個龍門都話阿即時啦，雲達沙師兄啊嘛，好朋友啊嘛，點啊？咁啊講下都開心啊，係咪先？係，都令人更加注意佢哋啊！多啲話題先啦，起碼。好啦，咁啊今日嘅第二節嘅至高無敵又嚟到呢度，喂，呢個展報環節非常之有趣喎，下次再帶啲得意啲嘅、特別啲嘅帶上嚟俾大家分享下、睇下。好，跟住第三節咧又有另外一啲嘅特別嘉賓出現㗎喎。陣間見。